我喺呢度咧，又同大家分享一啲咧，就最近期嘅一啲即係工商市況咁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其實咧，整體喺2016年咧，其實工業大廈呢個類別咧，即係工業類別嘅物業咧，咁似乎都係備受市場追捧嘅。咁主要原因可能都係個尺價即係入門係比較低一啲啦。即工業類別嘅小額投資咧，舊年同期比今年咧，其實嗰個成交宗數咧已經升咗成30%有多。咁而銀碼方面咧，尺價平均尺價嚟講咧，亦都升咗差唔多超過50%。咁都證明到呢個類別嘅投資咧，其實第一有佢嘅升值潛力喺度啦。咁第二咧，就亦都作為用家咧，亦都有一個即係非常之理想嘅工作空間俾自己去運用。剛才啊 Stanley 都提過啦，就其實而家咧喺工作室嚟講咧，市場上邊咧都係非常之渴求嘅。咁所以咧，佢都只係會分階段推出啦。咁我知道咧，就仲有一啲咧講緊係一啲海景啊。還回有曬窗啊嘅單位咧都好適售嘅。咁今次我哋頭先都問過啦，咁主要咧都係推出當中嘅16個單位。咁而嗰個尺數咧都係講緊85尺至到266尺，平均嘅尺價咧都係講緊7000蚊嘅啫。咁同時啦，就買家頭先講咗啦，嗬，又係有呢個嘅優惠。咁尤其是喺呢個律師費啦，嚇。同埋咧就係個離任費有1.5%至3% 嘅離任費回贈嘅，咁另外就亦都有一個選擇性嘅啊，你想自己用咁啊唔使啦，唔使話包回報啦。但你話唔係喎，我都諗住放下租喎，咁其實咧呢個4厘嘅租金回報咧喺客人嚟講都可以隨時選擇嘅。咁另外咧就除咗呢個部分之外咧，你租完之後點啊？咁好貼心。咁咧就係提供埋業主係會提供埋咧，佢為期1年嘅管理費啦，同埋呢個維修嘅保養嚇。The Block C 歐陸風格創意主題工作室咧，係坐落喺荃灣西。這個物業咧係對住海濱公園，部分單位咧更加可以欣賞到南巴黎海峽嘅景色，更加可以睇到汀九橋嘅風景同埋對岸青衣嘅都會市景。我哋推出嘅物業。是經過屋宇署和消防署嚴格的審批，是安全信心的保證。附近交通和配套很成熟，距離荃灣西港鐵站只是7分鐘的步程。我們今次將裝潢和智能工作空間結合，透過專用的 App， 我們可以遙控室內大小的電器，包括光線的調控、冷氣的調節、電器操作等等。我們還有全新獨有的智能門鎖，更加可以連接到手機遙控操作。在智能系統方面，我們都投資了大概100萬元。 The Block C 更加擁有酒店式的完善配備和管理，歐美品牌的冷氣設備，我們有獨立信箱給他們，給用家和買家訪客對講機的系統，專屬的 WiFi 網絡，24小時的 CCTV 系統，歐洲名牌的結具，絕對是用料上我們是一絲不苟的。3、2、1 yeah！ 我們預祝這個 The Block C 紅館大賣，銷情暢旺，買家和用家都財源滾滾。